同學，大家好！呢度有張紙，上面有啲字㗎。見唔到喎，係咪真係有字㗎？冇喎。真㗎，唔信你睇下。好神奇喎！唔通你發明咗隱形墨水筆？唔係，我即係用檸檬汁寫字啫嘛。其實方法好簡單咋。首先要預備檸檬汁、紙張、蠟燭同埋打火機。要注意啊，呢個實驗係要用火嘅，有一定嘅危險。同學唔好自己嚟啊，一定要有家長陪同先可以做㗎。首先要用手指點上檸檬汁，跟住喺紙嗰度寫字。跟住就要再燃點蠟燭，將頭先嘅紙靠近蠟燭，慢慢你就會見到啲字㗎啦。其實原理好簡單，當紙張預熱嗰陣時，上面嘅檸檬汁就會變成啡色，所以我哋就可以清楚咁見到上面嘅字啦。各位同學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返屋企試下啦。不過呢個實驗要用火，所以一定要響家長陪同下先可以做啊。小科學大趣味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